你呢個腳本仔嚇，日日坐喺呢打電腦，你唔使寫作業啊？我屎忽冇喐下，見咗嘟零。你爸爸冇喺屋企，我就日日咁樣打電腦。等佢翻嚟我就鋼本吉他，等陣佢嗲兩吉速俾你嚇，我同你講下，嗰個屎忽一嘟就嘟一日嚇，冇喐過啊！你又咪嗌爸慣咗嘛，囉囉嗦嗦。嚇？我唔係你老豆係嘛？但係我係你叔喎，我係你叔喎，我都可以幹你噶喎，啊！你日日咁樣唔寫作業，你遲早唔命得咯你，我同你講喎。點小主任，我沒有煩噶，啊，我沒有開嘅，唔舒服我送下做啊。你咁樣講嘢係嘛？我叫你老爸翻嚟嗲兩吉速俾你，我同你講喎，日日放鬆啊咩？你係咪想我叫你老豆翻嚟嗲兩鞋實俾你啊嗱？知道驚未哦？你好，咩好氣咯？麻雀咁窮。好，你講嘅係嘛？你唔狂係嘛？唔狂，我而家打電話叫你老豆哦，啊！我即刻打電話叫你老豆翻嚟哦，啊！唔驚啊？等陣你就唔好求我哦，同你講哦。搞到下仔得唔得？眼眼望個。搞多一下仔可以，但係咧要同我嘅衫死咗佢。你自己寫啦，要叫點點點下就得啦。咁撚係嘛？你唔寫係嘛？唔寫我就打電話嗌你老豆翻嚟。咁嚼仔麵教下主日可以嘅，就係唔好咁教咁耐，知唔知？我係為你嘅眼睛好，教多一陣嚇。